大家好，一齊嚟去趙濟高，8天7晚，食好住好玩得好，一齊嚟享受美麗的趙濟高，個世界一同心，大家一齊飛啦！今次我哋4點半凌晨就到咗 KLIA2 啦，準備出發。呢次呢，有20位團友一齊飛去趙濟高，9點鐘早晨我哋就開始起飛啦。在1:35，我们落地了，在建福机场，终于到了建福機場。我哋終於到咗天湖國際機場，就係響成都噶啦。出到呢個天湖機場呢，個個都忍唔住，每個呢都影翻張相攞嚟留紀念。呢趟巴士就係載我哋噶啦。我們來到了成都啦，這邊。我們要過馬路，我們要去哪裡啊？有嗎？呢度就係中國嘅四川省成都市春照路大鼓里步行街啦，佢係屬於非常繁華的商業區。我哋去到邊度啊？春宵路啊！關街啊，關街！走那個地鼓。那麼這個我哪個走那不行，把他的地鼓下來，把他走那上來。我哋嚟到呢度呢，就開始自由活動，個個想邊度行就去行邊度啦。呢度係4通8達都通嘅，想食嘢、想買嘢都有啊！大家知唔知啊？呢個地方都屬於橫孔打卡嘅地方嚟㗎。而家嘅大概係4點半時間，你哋睇睇都係有咁多人㗎。咁樣個天氣呢，就係大概10度左右，幾冷下㗎。我哋可唔可以多喺嗰度食翻多少嘢先，醫翻個肚？6點鐘啦，我哋開始離開春照路大鼓里步行街呢個地方啦，打算去食翻個晚餐。呢間餐廳就係我哋第一晚嘅餐廳，食晚餐啦，都係要上電梯上去1樓啊。咁樣我哋開始入去食晚餐。然後呢，你睇睇啊，我哋今晚食咩餐？就係食四川風味啦，有魚有雞。咁樣呢個晚餐呢，有11樣菜1個湯。咁樣食完咗呢，我哋未返酒店噶，仲有個景點要去噶。呢個就係叫金利一條街啦，亦可以叫佢金古城。我呢就叫佢千年老街啦。點解呢？佢秦漢時代同埋三國時代，佢係好出名嘅商業街啦。剛才中間排。中間啊，OK。我先是視頻啊，不是？準備好了沒有？大哥，你不信了。不急，領導人上馬了。是，後着。
喂牛，站起来，李老爷，站起来，让给我，李老爷。准备好了没有？怎么了？我们李老爷就钱，就这么钱。李老爺有錢就先，冇得辦法。OK，下一位。當我哋睇到個舊舞台，我哋已經行到一半路啦。繼續行去入邊仲有好多嘢睇噶。我哋嚟個路街呢，我哋就回憶返我哋嘅以前嘅古人嘅生活係點樣樣嘅。嗱，你睇下個夜市呢，真係噶，我哋就睇到張飛牛肉啊！呢度嘅賣小食嘅人呢，啲老闆呢都唔會講孤寒嘅，佢肯定俾你哋試咗佢做嘅佢哋嘅糖甜品啊咩啊都可以試嘅，試到好就幫佢擺啦，咁樣嘅，係唔錯噶。佢切緊乜嘢啊？一刀一刀咁樣切一嚿嚿佢係切緊佢哋啲糕點啊，俾我哋試啊。咁依度又買乜嘢㗎？依度買鴨肉㗎，幾多鴨啊？去做埋嗰啲咧嗰啲玩具咁樣去俾我哋睇，咁樣咧係引我哋入去買啦。咁每一樣嘢都可以俾我哋試㗎。依間鋪頭呢，成間鋪頭都係賣銀嘅，我就比較中意睇啊！呢啲好古色嘅銀幣啊，你睇成間都係銀嘅。依間呢，就係我哋第一晚住嘅酒店啦，我哋瞓翻一晚，第二日我哋就出發啦。呢位就係我哋嘅小龍導遊啦。我哋頭一站就去花花個基地。邊個係花花？花花就係最出名嘅叫熊貓啊！我睇熊貓嘅基地啊！我哋終於睇到油菜花，響呢個高速公路，每一幅一幅嘅油菜花終於開花啦！我哋嚟到花花的家啦。呢度就係入去睇熊貓噶啦。我哋首先影返一張功夫餅打。功夫餅打，很小聲嘅。功夫餅打，好啦，我哋準備入去啦。咁樣我哋要捉緊時間去，因為而家係大概9點幾，個熊貓就起咗身噶。咁佢哋要食早餐啊。咁我哋呢睇熊貓，熊貓食早餐係食乜嘢噶？陣間我哋去睇睇啊！咁導遊仲有講有啲好彩就睇到2個熊貓出嚟食早餐嘅。今次我哋睇下幾多隻。熊貓食早餐啦！熊貓嘅早餐呢係唔係食肉嘅，係食粥噶。你睇下呢個坐到幾有型嚟食早餐啊，幾有型！大家唔好眨眼喎，好精彩嘅嘢睇。你睇下，哎呀跌咗落嚟啊！隻跌咗落去，一隻就冇跌到，佢又爬返上嚟，佢真係得意噶。大家你睇佢。2個搞完呢，呢個就冇跌到落去喎，佢就慢慢爬返上嚟。佢就真係好可愛噶呢個熊貓，睇到你哋都好想抱一抱佢啊，包一包佢咁樣。今次呢，我哋嚟到度呢，真係好好運啦！我哋睇到好多隻熊貓啊，唔係有時有時1隻2隻即係睇到佢出嚟。咁今次我哋真係好運啦，睇到好多隻，咁樣收穫都唔錯啦。睇
睇完真熊貓呢，我哋就去熊貓專賣店買返啲紀念品先。搞掂晒咗，我哋就食午餐啦。今日我哋去到呢個午餐，睇我哋食乜嘢啦。午餐呢度順便慶祝埋我哋嘅女女生日啦，今日又係生日啊！午餐過後，我哋就可以出發坐高鐵去趙齋高啦。成路呢去趙齋高大概都要2粒鐘。好啦，我哋到咗呢個車站啦。那要给我纠正，我说我们那个时候的老师教的，本来老师都不标准，对不对？而且現在又有講呢個黃龍車站呢，我哋仲要坐巴士2粒鐘，至可以到我哋今晚嘅住嘅地方，就叫趙齋高啦。我哋就喺呢個黃龍高速車站坐巴士過去趙齋高啦。大概要用到2個半到3個小時啦。行到大概一個半小時呢，我哋就會嚟到呢個松洲啦。松洲呢個古城呢，就非常有歷史性㗎，就係關於到唐朝時代嘅文成公主，佢就去出嫁到呢個西藏啦。咁樣佢未到西藏嗰度呢，就係經過呢個松洲啦。我哋大概7:09就到咗趙齋高呢個酒店，然後食返個晚餐。食完晚餐呢，我哋就開始返酒店休息啦。今晚我哋就係住呢度個酒店啦。咁個酒店個房呢都唔錯，又舒服又好瞓啊！咁樣休息咗，聽日至行我哋第3日嘅行程啦。